就係希望日日有工開啦，一個安全嘅環境工作，令到佢哋可以每一日平平安安咁樣返屋企啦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安全第一棚業嘅創辦人關師傅。今年已經係我第17年入行嘅日子啦。咁我入行嘅契機呢，係因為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屋企就好窮。咁我小學嗰陣時啦，就識到個同學。咁我見佢好幸福㗎喎。佢每一次見到佢同爸爸一齊咧，佢爸爸都會俾錢佢買嘢食啊。咁啊，後來咧就得知到佢爸爸原來係做搭棚呢行。咁啊，從此搭棚呢個行業就植入咗我個腦袋入邊啦。咁啊，後來就知道咗我嘅鄰居去做搭棚呢行啊嘛。咁我咪膽粗粗問佢請唔請人啊？可唔可以介紹我帶我入行啊？咁樣咯。咁你話難忘嘅經歷係乜嘢咧？就係佢介紹完我入行之後咧，唔夠1年，咁佢就發生咗個意外，從而令我深深領悟到搭棚同埋安全嘅重要性咯。咁我哋安全第一棚業嘅理念咧，就係希望為三方提供第一安全嘅保障咯，就係業主啦、維修用我哋棚嘅師傅啦，同埋我哋公司嘅員工啦。咁業主揾我哋搭棚咧，就係希望快快脆脆完成維修好佢哋想維修嘅嘢。咁用我哋棚嘅師傅想要啲乜嘢咧？佢哋就係要一個安全穩固，唔會令佢哋驚嘅工作平台。咁我哋員工係要啲乜嘢咧？就係希望日日有工開啦，一個安全嘅環境工作，令到佢哋可以每一日平平安安咁樣返屋企啦。如果你問我一個專業嘅搭棚師傅要具備啲乜嘢特質嘅話咧，我會話係一膽二力三功夫咯。因為你冇膽嘅話，你基本上你連入我哋呢個行業嘅資格都冇。咁同埋你學師嘅時候，你要學識眼看四面，耳聽八方咯。同埋咧，揾得你維修嘅時候咧，啲嘢都差唔多係冧落街咁滯，先會叫你去做呢個工作，所以好容易出意外嘅。要好細心咁去觀察，留意身邊嘅每一樣好細微嘅事物咯。嗱，咁你捱過咗呢一個階段嘅時候，咁你當你做師傅嘅時候，最起碼你要膽大心細面皮厚先啦。你搭到一個安全嘅工作平台咧，俾嗰啲師傅真正做到嘢，咁先為之一個合格嘅搭棚師傅咯。即係你問我作為一個年輕嘅老闆，佢點樣去管理一班員工？即係我唔會用管理呢兩個字去形容咯。我可以答你嘅就係勿忘初衷咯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由細個開始學師，到而家自己做老闆，我會去體諒我每一個員工喺唔同階段嘅時候需要嘅嘢咯。即係你譬如話學師嘅時候，佢哋需要啲乜嘢咧？佢哋係需要一個機會。咁你師傅係需要啲乜嘢咧？係一個尊重，所以就係體諒咯。同埋你最基本，你就係要有足夠嘅生意俾佢哋去維繫佢哋嘅生活咯。